靚女都好撚緊火，炮仗俾人啲老婆，情戰中潮俾人啲老婆，情戰戰。好啦，各位網友，又呢一個慶日啦，又係嗰個好慶啊！咁我今日講呢個中華人民共和國呢個匪國嘅國歌，究竟嘅歷史同埋究竟幾咁諷刺啦因為首先嚟講咧，其實首歌咧，大家有常識，玩個維基嘅，玩過呢個 AI 嘅都知道啦。呢首歌咧嘅起源係嚟自呢個以前一套 gap 片叫《風雲兒女》嘅一首歌嚟嘅。咁唱下咧，就因為太受歡迎啦，於是咧變咗咧嗰啲唔知咩遠征軍、長征軍啦，嗰啲變咗軍歌啦。後尾咧就其實本身首歌嚟講咧，冇記錯話咧就唔撚關呢個中共事嘅，好似國民黨用先嘅 anyway 啦。咁結果咧，佢就疑似偷咗偷咗國民黨首歌啦。咁呢個就題外話啦。咁講翻單嘢先啦。咁好啦，首歌嚟講咧，就後尾由呢個田項係啊，呢個田項填詞啦，聶耳咧就作曲或者編曲啦，同埋就整人聲咁樣啦。然之後慢慢咧就變咗呢個國歌咁樣啦。其實首歌咧最諷刺係乜嘢咧？首歌首先佢第一句咧。我係榮忠話齋起犯咗講法㗎啦，遲啦背影就留掉你1蚊，哇！你呢一句做乜撚嘢啊？即係話你呢班韭菜唔想做韭菜啦嘛，唔想為國家服務啦嘛，係要做刁民啦嘛？刁民呢點啊？刁民就正因為唔得窮就要喪命㗎嘛，刁民都要喪命㗎嘛，喺極權國家嚟講咁好啦。咁同埋嚟講咧，我哋嗰陣時咧，佢封城佢呢個武漢肺炎咧封城期間咧，亦都有啲人民咧頂唔順啦。走出嚟唱呢首歌啦，幾個咧都係大批武警咧就到場鎮壓咁樣嘅。然之後咧到嗰陣時咧而家嗰陣時咧佢封城期間咧物資唔夠咧，而家有啲即係正所謂刁民啊！你班咁嘅韭菜真係冷目不可雕啊！竟然仲要上網講佢係咪屌鳩個政府喎？就係#，然之後寫咗句，不如做羅底人悶啫喎。聽講就俾個新浪微博咧就 ban 咗 account 啦，然之後仲有啲疑似主播咧係咪叫楊海妮啊？亦都係喺直播嗰陣時咧就唱呢個遲來背影再留掉1蚊，又係俾人搞鳩咗嘅。同埋講咧都有啲球迷啦，呢樣嘢大家應該清楚啲啦，就因為背向播歌嗰陣時背向呢個國歌，背向呢個主屏幕嘅一個又係俾人捉緊走咗嘅。咁究竟首歌係人民歌啊嘛，咁所以屬於人民啦，定屬於個極權國家嘅咧，我都唔撚知啊！屌你啊！